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妹頭啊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平時嘅生活嘅。咁平時咧，如果唔使返工嘅話咧，我嘅生活都係咁晏先開始嘅，因為我會瞓到好晏先起身。咁今日咧我就約咗人食飯嘅，依家就諗住去深水埗行下先。但係咧，原來好多鋪頭咧都唔俾影相嘅，所以就下次再分享翻我買咗啲咩啦。跟住咧，我就去地鐵站等珍妮啦。咁就行一陣街，等下我啲朋友咁啦。冇嘅呢個，我壞咗。呢個仲未到，我哋諗住自己去食放題先走先，唔理佢哋。拜拜。好熱啊！咩？我哋係入咗嚟先嘅，但係我哋入咗嚟咧，個主角都未到㗎，大家睇下。兩位主角咧，你哋遲到喎。有冇覺得有啲內疚啊、傷心啊咁樣？咩叫內疚？呢間韓燒啲嘢食就普普通通啦，個蛋都幾好味嘅，不過我覺得就係咯，唔係咁特別啦，同埋佢個通風嗰個嘢係假嘅咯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阿爺，換住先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喂，阿爺，我哋夾錢買一份禮物俾你啊！都係年年有朝食啊！唔係啊，你幫住，係咁樣。食完韓燒之後呢，就去咗食糖水，跟住就返屋企啦。咁我無聊嘅一日咁就過咗啦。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講啦，拜拜。